Hello， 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啊，Jason 師傅啊。今日我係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呢？你哋嚟行清嘅時候，記得一家大細嚟行清嘅時候，咁乜嘢人可以嚟行清，乜嘢人唔可以嚟行清啊？其實一家大細都可以嚟行清嘅，咁最好就大肚婆就冇嚟行清咯，因為點解啊？行清嘅時候有高低，驚係行路又撲到或者係點樣，咁樣就唔好啦。咁太老嘅老人家需唔需要嚟行清呢？咁有啲人就話可以，有啲人就話唔可以，咁都要睇下個老人家嘅身體嘅狀況嘅。咁如果狀況唔係咁好，就最好冇嚟咯。同埋仲有一個最重要嘅，又冇太早嚟行清喎。有啲人3、4點、4、5點嚟行清，天都未光就嚟行清，得或者唔得呢？危險啊！因為點解墳墓呢度有石鼓啊，有呢樣有嗰樣，撲到跌到就大劑，一陣間又話呢樣又話嗰樣咯。所以記得最好行清嘅時間係幾多點咩？6點半天光咗咯嚟行清。6點半都未晒噶嘛，嚟行清係最好嘅。6點半到12點之間就嚟行清，就唔好太過早嚟行清啦。記得係因為點解？係因為安全嘅問題啊。咁你哋一家大細嚟行清嘅時候，咁如果你見到嘅毛好似呢個嘅毛咁樣，唔該啊，好似呢個毛咁樣，都冇人嚟拜嘅。咁樣，如果你哋嘅毛嚟到係咁多生咗咁多啲草嘅，就一定要揾人哋嚟割咗佢，一家大細清理晒佢去，先正好嚟拜，就冇急腳。哎呀，快去點香啦，冇相干啦，冇理佢咯，明年先正嚟啊，下一年啊又再一年嚟咁樣，就千祈冇啦。記得見到嘅墳墓，如果嘅墳墓已經係生晒草乸渣，大家合作啲清理晒先正嚟好拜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啲草你睇，呢啲全部都係講係一個風水嚟㗎。你唔好睇少呢啲草啊，係唔好㗎呢啲草，所以一定要清理嘅墳墓先咯。你清到乾淨咗咯，執到企理咯，先正嚟開始拜土地公，正嚟拜你嘅祖先，咁樣先正係㗎。就冇，冇理啦，我哋今年求其咁樣拜咗就算啦，有拜好過冇拜啦。千祈唔好咁樣諗啊！記得啊嚇！過嚟行清嘅時候，見到墳墓嗱喳好多草生出嚟，拜之前清理晒咗先，正好嚟拜。OK？ 頭先咧我就同你哋講要清理嗰啲草啊、葉啊呢啲咁樣嘅樣。咁除開草葉嘅話，第二樣嘢你哋要注意喎，係注意乜嘢咧？就係呢個龜殼嘅窿。記得，如果真係見到啲咁樣嘅窿，麻煩你唔該晒。揾人去填咗佢，記得要填咗佢，因為呢個真係影響到你嘅風水。有好多人都會講：哎喲，我阿爸阿媽，我嘅邊個都冇保佑我哋一代又係咁樣，兩代又係咁樣，得個吟係冇用噶，要實際行動。咩叫實際行動啊？見到有呢啲窿嘅，記得要填翻去。攞泥嚟填翻去，就冇攞石鼓啊！攞泥嚟填翻去，仲有一樣嘢喎，見到嘅相爆咗嘅相、裂咗嘅相，都係一樣，要整翻好佢。就呢啲錢唔慳得㗎，你哋記住，唔好以為要慳呢啲錢啊！跟住仲有一樣嘢喎，你嘅嗰個碑嗰度裂咗嘅，都係要補翻好佢喎。咁有啲人就會講：哎呀，我都冇呢個能力，點樣整啊？咁你冇呢個能力，就同你幾兄弟姊妹啊，睇下可以點樣商量啊。平有平做，貴有貴做噶嘛，啱唔啱？所以因為呢啲全部都係風水嚟噶。我哋身為一個師傅，有好多人就會講：哎呀，睇我屋企嘅風水，睇我呢個風水，睇我個風水，佢哋就漏咗呢度墓碑嘅風水啦。呢個好影響好大噶，你唔好睇小佢啊。尤其呢個窿，你睇呢個窿幾大，你知唔知呢個窿係唔好噶？所以要記住，你哋嚟行清嘅時候，開大嘅眼，睇清楚相啊，嗰啲碑啊，有冇窿啊，有蛇窿、老鼠窿嗰啲填咗去。記得啊嚇，呢個好重要噶呢個嘢。OK，拜拜。